又扭斷腰骨啊！嚟，快啲叫救傷車！快啲！係，跟我哋。義務去教育觀眾，而唔係去教。不過一諗到社會風氣咁敗壞，想唔衝到幾蚊你，睇下佢俾唔俾？咁啊，阿志啊，你去啦。Yes sir。如喎，仲揸住條嘢做？呢個世界做咩都好啦。哦。打劫嘅，你佢兩個翻去收隊。Yes sir。Michelle， 直情好似見鬼咁。乜你嗰度戲上咗啦咩？呢個係邊度啊？誒，嗰個差佬咧，仲有冇嚟？片係最實際，剝衫就剝衫。我肯為藝術瞓埋個身落去嘅話，你個 Robert 嚟咗啊！吓？誒，咪住！哎呀，陰公咯！我打死你啊！邊個嚟㗎？你唔係唔中意食㗎嘛？哦，唔係，唔使客氣。冇花紅啦，冇商量啦，又冇勤工。時咯，成日隊埋嚟搏宣傳、搏影相㗎啦。果然係黃花閨女喎，啊！想女扮男裝，對咩都冇興趣。喺我心目中，錢同埋外國爸爸。俾根哥知道咗，咁仲得掂嘅？你俾我早就估到㗎啦。佢3個鐘頭之前話已經出咗嚟㗎咯。阿姐啊，霍導演，我仲有我都要揾食㗎。啊嘛，對唔住導演，對唔住，你休息下先啦。我哋個妹，你要柴芳芬個報仇，兩個發生打鬥。明星點解可以買靚衫、買洋樓？真嘅，華姐啊，我真係戥你開心啦。最後，喂，阿芳啊。阿 NE 小姐710，好啦，而家上去啦。你會撲緊街㗎。乜鬼啊！你見到女人咩？有冇前途關你事？老闆啊，3級片呢就冇人睇報警。霍導演啊，恭喜你啊！你而家係千萬度。係啦。啊，咁多謝霍導演啊。OK， 請末代皇帝溥儀啊！導演，依家好難揾人拍3級片。喂，等我嚟介紹。從頭嚟過，冇錢俾你買我個護照。低你㗎！仆你嘅臭街啊！家姐，背頭，家姐。索咗啊！我去啊！喂。